中意你。喂，等陣先。我俾一個男人表白啦，我個心唔係小鹿亂撞咁簡單，我係直情俾卡車撞中咗。唉，事緣係咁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有陳奕迅嘅影子喎，點解？網上面嗰種好突然或者好即興嗰種態度，係咩？係，我中意你。喂，等陣先。喂，唔好對住我表白得唔得？咩？我好中意你嘅，我聽到啲乜嘢？唔得咩？你中意你嘅歌路？多謝。點都好，我係中意女仔，我諗 Expa 應該都係啩。